Ladies and gentlemen，大家好，我係張妹，我來自廣東省湛江市石溪縣界炮鎮。好多人都冇聽過我哋界炮鎮，今日我就帶大家感受下我哋鎮個開日嘅氣氛，好有年代感嘅發廊，幾十年都冇變一變，10蚊紙就可以飛個頭毛，仲包剃鬚、剃眉毛。嗰度沒有星巴克，也沒有海底撈，更沒有一線城市嘅繁華，但係佢有濃濃個人間煙火氣息，嗰度就係我個家鄉界炮鎮啦。接下來帶大家層層開。哇！個粒包幾錢斤啊？叔，2蚊紙係嘛？哎呀，揀幾條啦。得嚟。我哋嗰度每逢147就着開，一到開緊嘅啲斗位全部都擺滿啦。平時嗰度嗰條街嘅話好冷清㗎，唔會有咁多檔啊。喂，多多，哎呀，點記就揾多多嘛。哎呦，老闆個褲幾錢條啊？25蚊紙咁便宜啊！買條我知道攞住一張啦。喲，嗰條可以啊。老闆打包。啊，嗱，老闆。哇，19蚊紙一對布鞋喎，好平喎。外界炮一定要試試我哋個特色小食白雞脆。哇，好香啊！老闆整一碟。哇，但白雞脆嘅靈魂就係個辣椒醬啦，個辣椒醬我係好辣噶，清清甜甜，少少辣。3蚊紙一份，抵冇？哇！你睇，依然有咁多手工編織嘅農地，好香！依家帶你嚟試試我哋當地嘅第2道特色小食。哇，好香！真真來2個蝦嘢。老婆餅就不一定有老婆，但係我哋湛江嘅蝦翼係真係有蝦噶，2蚊紙隻抵冇？應該係我哋鎮最好食、最大隻嘅蝦翼啦。番薯、番芋、大豉。今日嗰條街就行完啦，接下來就帶大家睇睇海邊市場。我哋界炮係一個海邊小鎮，盛產海鮮，但係今日拆開比較遲地，海鮮市場已經散開地。下次帶你哋逛逛海鮮市場。